大家好，我係時光寶嘅 Able， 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一周標示。如果你喜歡我哋嘅節目咧，希望睇完之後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。你嘅 like 同埋 follow 咧係我哋製作呢啲 video 最大嘅動力。有句廣告術語咧，佢就咁講嘅 ：Some watches tell time, some tell a story。有啲腕錶咧係用嚟睇時間嘅。但係有啲腕錶咧就有好多故事嘅喎，咁啊當然啦，有故事嘅腕錶咧就更加有趣啦。我哋今日想講嘅一個腕錶品牌咧，佢背後咧有好多故事嘅。呢個品牌嘅名咧叫 Jaquet Droz 雅克德羅。Jaquet Droz 咧已經係有接近300年嘅歷史㗎啦。今年咧佢哋係慶祝呢個創辦人嘅300歲嘅壽辰。咁點解 Jaquet Droz 咁厲害咧？原來咧喺佢17歲嗰年咧，佢已經開始做一啲非常之複雜嘅座鐘啊！呢啲座鐘咧仲係好靚嘅。咁響佢37歲嗰年咧，佢帶住6個佢自己製作嘅座鐘咧，由瑞士咧就去到呢個西班牙嘅馬德里，去覲見呢個西班牙當時嘅國王 Ferdinand VI。呢個西班牙嘅國王咧就非常之賞識Jaquet Droz座鐘，6個都幫佢全部買晒，仲俾咗2000個金幣Jaquet Droz。呢個咧喺當時嚟講咧係一個天文數字嚟。佢當時6個座鐘，其中一個叫做 The Shepherd 牧童嘅座鐘咧，今日仍然喺西班牙嗰度嘅。呢個座鐘嘅頂部咧就有個牧童啦，佢手上面揸住一支長笛。咁呢個長笛咧，佢可以吹奏喎，手指可以喐。咁至於佢旁邊嗰隻狗仔咧係會吠嘅喎。咁啊，據說咧當時西班牙嘅國王所養嘅狗咧，都俾呢隻狗仔嘅吠聲咧係牽引到係吠翻轉頭。所以我哋可以理解得到咧，佢個真實性咧都幾高嘅。呢個座鐘咧仲有其他嘅複雜功能嘅喎，包括咗有 Grand Sonnery 大小自鳴啦、Equation of Time 時間等式啦，同埋萬年曆嘅大小自鳴咧，響每個鐘頭同埋每一刻鐘嘅時候咧，都會敲擊去報時。咁當佢報時嘅時候咧，呢個座鐘嘅底部嘅一個露台咧，上面咧就有幾個公仔咧就會走出嚟嘅。咁啊報完時之後咧，又會走翻入去。咁我哋睇到成個座鐘咧本身咧，仲有好多好靚、好仔細嘅雕刻嘅。咁我哋可以理解得到啦，點解當時呢個西班牙嘅國王係咁喜歡呢啲座鐘，對佢係愛不釋手。咁Jaquet Droz除咗做呢啲座鐘厲害之外咧，佢仲係非常之叻去做一啲 automaton， 即係活動人偶嘅。咁其中最出名嘅咧有3個，包括咗有呢個 writer 作家啦、draftsman 繪圖員同埋 musician 音樂家。呢位作家咧，佢係識得寫字嘅，咁佢係可以寫一句有40個字母嘅句子嘅喎，咁同埋佢寫出嚟嘅咧，仲係會用陰陽筆，即係好似我哋真人寫字咁嘅，係好靚嘅。繪圖員咧，佢係可以畫4組嘅圖畫嘅喎，咁啊包括咗有一隻狗啦，同埋一個坐咗喺馬車裏邊嘅小朋友啦。咁呢個馬車咧就唔係俾馬拉嘅，係一隻蝴蝶去拉嘅喎。仲有2組嘅頭像，咁啊包括咗有法國皇帝 Louis XV 同埋另外一位法國皇帝 Louis XVI 同埋佢嘅皇後 Marie Antoinette。呢3個嘅活動人偶，我哋可以睇得到200幾年前完全冇電腦、冇科技去協助底下，Jaquet Droz可以設計同埋製作出一啲咁精細同埋活靈活現嘅一啲活動人偶。佢嘅技術同埋佢嘅創意啊，真係非常非常之高嘅。響2000年嘅時候咧，Jaquet Droz呢個品牌咧就加入 Swatch Group 啦。響2010年嘅時候咧，佢哋亦都搬入咗去而家嗰個全新嘅廠房。咁今年正正係 Jaquet Droz 300歲壽辰紀念啊，咁所以咧品牌咧就出咗一隻限量嘅Bird Repeater 嘅腕錶。呢隻腕錶咧限量8隻嘅啫，佢就包含咗 Jaquet Droz 有3大技術。第一咧就係 automaton 活動人偶，第二咧就係複雜功能。咁呢個複雜功能咧係3文 mini repeater。咁另外咧仲有咧佢哋非常精細手工雕刻同埋珐琅嘅技術。咁我哋睇睇呢個腕錶嗰個錶盤啊，上邊咧就有2隻支更鳥，咁2隻雀仔嘅翅膀都係可以展開嘅喎。2隻雀仔嘅中間咧就有一個雀巢。咁雀巢裏邊有另外2隻雀仔同埋一個雀蛋，呢2隻雀仔同埋雀蛋都會喐嘅喎，個雀蛋仲會孵出第3隻雀仔添。咁喺個錶盤嘅右上方咧有一個農莊，呢個農莊咧就係300年前 Jaquet Droz出生嘅一個地方嘅一個模型嚟嘅。錶盤嘅左邊咧係有一條流動緊嘅河，咁呢條河咧就叫做龍德河。
咁亦都係響 Droz Mountain 嘅一條好出名嘅河流嚟㗎。咁響呢個標盤嘅前面咧，就有一啲植物同埋有一啲漿果啦。咁個植物個名咧就叫做龍膽花。咁呢種花咧，佢本身植物嘅幹部咧係可以用嚟打磨機芯嘅一啲木條嘅。呢個植物嘅另外一啲用途仲可以做一啲酒精嘅飲品啦，或者仲有一個藥嘅用途添嘅喎。咁喺個標盤上面咧，我哋仲可以揾到3隻動物，佢哋包括咗咧一隻蜻蜓，係代表咗力量同埋鬥志啦，同埋一隻蝴蝶，當時咧就係春夏交替嘅時候，咁係充滿生機嘅。第3隻動物咧就係喺左邊嘅草叢咧匿埋咗一隻草蜢喎，咁啊草蜢咧係代表咗進取同埋積極。咁呢個3問嘅功能，佢嗰個啟動嘅咧就響9點鐘位置嘅拉桿。腕錶嗰個機芯係一個手動上鏈嘅機械機芯，有48小時嘅動力嘅。錶殼直徑咧係47毫米啦，定價咧就係港幣嘅426萬。嗱，今年除咗 Jaquet Droz 出咗呢一隻 Bird Repeater 之外咧，佢仲做咗一隻 Grand Second Scallop One Series 嘅 Tourbillon 係送俾 Only Watch 嘅。Only Watch 咧係一個慈善拍賣，佢每2年舉辦一次嘅。嗱，呢隻係一隻獨一無二嘅腕錶。嗱，呢一隻腕錶究竟佢特別之處在邊度呢？佢特別之處咧就在於嗰個錶盤設計同埋顏色。嗱，佢係一隻鏤空嘅腕錶，係兩面鏤空嘅，前後都鏤空嘅。咁喺嗰個錶面嗰度咧，係用咗一啲幾何圖案去做嗰個骨幹。呢啲骨幹全部都係用18K 白金打造，同埋咧係用咗啲鑽石嘅粉末去打磨嘅。而佢中間填充嘅珐琅咧係有3種顏色，包括咗有紅色啦、橙色同埋黃色。嗱，呢3種顏色咧都係 Only Watch 今年嘅 thematic 嘅顏色嚟嘅。咁佢係代表咗快樂啦、熱情啦、樂觀嘅正能量嘅。機芯咧係一個自動上鏈嘅機械機芯，有7日動力嘅儲備嘅。咁啊，本身亦都有一啲科技嘅元素喺裏面啦，因為佢嘅油絲咧係用直嘅材質，就唔會受到呢個磁力嘅影響。本身嗰個錶殼咧41毫米，用18K 黃金去做嘅，30 meter 嘅防水。咁啊，呢隻腕錶咧喺11月嘅時候咧就會跟隨其他嘅 Only Watch 咧就由佳士得去拍賣，估價咧呢隻腕錶應該咧係港幣134萬至到168萬之間。咁如果大家對呢隻 Only Watch 係感興趣嘅話咧，原來 Jaquet Droz 仲有另外一隻不限量嘅版本。咁呢一隻 Grand Second Scallop One Tourbillon 咧，佢嗰個設計同The Only Watch 咧基本上係完全一樣嘅，除咗個錶盤。嗱，呢一隻不限量版嘅錶盤咧係一個透明嘅錶盤嚟嘅，用咗2浸，面嗰浸咧就係 Sapphire Crystal 藍寶石水晶玻璃，而底嗰浸咧瑞士一個專門製造嘅石英，咁仲係加上咗呢個煙燻嘅效果，令我哋睇落去咧呢個8字形嘅透明錶盤咧係更加立體嘅。咁佢上面嘅時錶咧全部都係用18K 金去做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錶嘅背後咧嗰個自動上鏈嘅擺陀咧都係經過全部鏤空，剩翻個大 D 字嘅啫。咁呢個腕錶咧，其實佢嗰個幾何圖案嘅設計啊，除咗係好 modern 之外咧，仲係可以令到佢將絕大部分嘅物料咧係鏤空出嚟，令到嗰個通透感咧係更加強。呢隻腕錶本身定價咧係港幣嘅1235400蚊。Jaquet Droz 呢個品牌咧係其中比較少有嘅傳統瑞士品牌，佢哋係會用現今嘅科技啦，同埋新嘅物料咧，去將佢禮成名嘅一啲技術同埋一啲功能咧，係將佢升華，去到一個更加精緻、更加靚嘅一個層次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呢個品牌係好值得我哋花多啲時間了解嘅。咁好啦，今個星期嘅一周錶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。